哇！喺呢啲大酒樓啊，食一台咁樣嘅純手工點心，99蚊有7樣嘢，包埋茶位喎。你唔好講喺新塘啊，放眼望落去，成個廣州都好難揾到啊！聽講呢間樂陶居咧係新塘嘅街坊從細到大飲茶嘅地方，海鮮池好似水族館咁。哇！又係一間好似擺酒咁嘅酒樓嚟㗎。團購咗佢哋嘅套餐99蚊，22選7，真係唔係浪得虛名。手工點心碟頭又大，份量又多。早上嚟嘅話仲可以揀紅米腸。睇下碟排骨幾大碟啊！有冇人同我一樣食蒸排骨係中意底下呢嚿芋頭啊？呢啲先係精華嚟㗎嘛！飲茶呢，我可以唔食蝦餃，但一定要食鳳爪，入口即溶㗎。你食得出佢唔係嗰啲包裝預製出嚟嗰種嚟㗎，好大隻雞腳。個排骨陳村粉超大碟啊，而且啲陳村粉入晒味。哇！佢呢個艇仔粥啊，除咗浮皮魷魚絲呢啲基礎嘢之外，居然仲有2隻鮮蝦，大份好食，而且又唔係預製菜喎。一個令我想帶阿媽連夜搬過嚟新塘嘅套餐，附近街坊馬上衝啦！喂，好似唔記得點關注喎。